大家好，我係木梟火。今日想講嘅人物咧就係林家謙。咁啊，最近咧憑住為破地獄所作嘅歌啊，或者啲背景音樂啊，咁樣咧就獲得一啲嘅獎項啦嚇。咁啊，進一步提升咗佢嘅明星地位啦。咁我哋咧就趁呢個機會咧就講講佢嘅八字啦嚇。嗱，咁咧佢呢個八字咧就辛未丙辛丙子啦嚇。咁屬於咧一個重格嚟㗎嚇。重煞格啊，咁重煞格咧就係來源於咧嗱，佢呢個丙辛化水啦嚇，咁子辛又化水，咁所以呢個煞星咧就干支同氣嘅嚇，咁所以咧佢會有機會咧就獲得名譽地位同埋出名咯嚇，工作運唔錯咯，可以嚇，有運的話，咁而咧佢咧最重要咧就係金呢一個嘅特性嚇，呢一個五行啊，咁金嚟講就係佢嘅財星啦。咁所以咧唱歌啊、發出聲音啊咁樣呢啲演藝音樂嘅事業咧就好啱佢嘅，因為聲音就係金，金就係佢嘅財星。因此咧佢真係整定咧係食呢行飯嘅，都好適合佢咯，喺呢一個行業裏邊發展咯。甚至乎咧，如果佢結婚咧仲好添喎，因為結婚佢咪變咗有個財星咯自己。咁進一步咧係可以幫助到佢嘅事業同埋社會地位各樣啦。總之就好嘢啦。嚟緊有冇機會啊？睇下先，下年有冇啊？下年丙午喎，丙午會唔會子午衝動到個妻宮啊？好似唔得喎，因為點解咧？嗱，佢原局咧子辛已經化水啊，所以呢個午火咧佢係火嚟嘅啫喎，佢衝埋去水又克火嘅，有難度啦。第一。第二咧就係佢現在個大運咧係癸巳啊，咁癸巳咧就變咗巳未就合咗火啦，合咗火嘅話呢個午仲邊得閒去搞個子啊咁所以有衝之名但係無衝之實咯，衝唔到嘅就算睇啱咗都唔會成事啊呢個可成功成婚機會好細唔大啦咁講啦，同埋佢個八字咧。係要同人哋爭女仔嘅，佢呢啲丙辛咁樣咧，咁樣去爭合個財星咧，好容易係會出現呢種情況。佢睇啱人哋咧，人哋多數都名花有主㗎，就會咁嘅，硬係要同人哋去爭一輪嘅，咁唔係太好咯，亦都增加咗佢嘅難度啦嚇。咁重煞係啦，重煞咧。就嚟講咧，佢係特別咧，就係要財星㗎反而咧傷食咧，佢就唔係太好嘅雖然唔係忌神，但係呢個傷食對佢咧就冇乜着數嘅，因為傷食星咧係會影響佢嘅煞星，影響佢嘅喜神，佢一定要係財星，唔係要傷食星嘅咁嘅意思。咁嚟講咧嗱，重煞啦，佢呢啲人咧中意話事嘅尤其咧，佢呢個煞咧係嚟自個壬水嘅，就更加加強呢一樣嘢。所以咧，佢自己作曲啦包辦晒成個嘅流程啦而嚟講咧，但係佢又會同人哋合作嘅喎咁所以最先佢唔係出道自己個人出嚟先嘅，佢啲歌出嚟先㗎嘛佢幫人哋作曲作詞定唔知作咩啦咁總之就都係一種合作嘅形式咯因為咧嚟講，林家謙呢啲重煞格咧就冇乜朋友嘅佢個八字裏邊點解會咁講咧？因為官煞星咧，官煞星本身咧都係同劫比同朋友、兄弟姊妹、同行同輩咧係互克㗎，係唔啱傾嘅，所以佢會為咗賺取報酬或者明星地位工作，佢會同人哋合作。但係嗰啲唔係佢朋友你可以話係一個 business 嚟嘅啫，純粹係啦。佢個眼中係咁樣睇咯，嗰啲唔係朋友，佢唔會話我幫個朋友寫歌，唔會嘅收錢你有錢先有得講，no money no talk 即係咁嘅冇話好定唔好嘅，做嘢係咁噶啦，係咪先同你講 friend 咪唔使錢咯，咁唔使食飯咩？即係咁。咁所以佢呢啲人咧，佢中意做霸主，事業心重內心亦都孤高一啲嘅，唔中意有框框
咁所以我會比較傾向咧，佢未必會接受阿楊老闆嘅邀請。雖然係一個榮耀嚟㗎嚇，即係楊老闆呢個咁厲害嘅人物，喺當眾話去邀請招攬啊林家謙收歸旗下，咁呢個係榮耀啦，啱唔啱先？咁阿楊老闆唔係傻㗎嘛，佢唔會立亂捉個某阿秀嚟話要招攬佢㗎嘛，係咪先？咁所以咧但係睇翻阿林家謙佢目前嘅身世地位咧，佢未必會接受嗱，冇話好定唔好嘅你唔知佢會唔會係呂布嚟嘅即係咩意思咧？當年三國志咧，阿呂布咧喺下邳城嗰度咧就做城主啊嘛咁佢大晒啊嘛喺嗰個城裏邊，咁嗰陣時阿曹操咧就好想打呢個城落嚟，但係又打唔到，咁於是咧佢就走去個城池個門前咧就嗌阿呂布出嚟，就話咧嗱呂布你而家加入我曹軍咁咧我就咧會請你做我嘅超級大將軍咁以後有咩仗你同我去打咁有咩好嘢就同你分，即係咁樣噶嘛咁當時呂布梗係唔制啦直到佢打輸咗啦，後來咧俾阿曹操同啲計策咧就整到呢個城咧就水浸眼眉，搞到呂布輸咗啦咁呂布為咗貂蟬啊嘛，咁仗都唔打噶嘛呢條友，咁搞到輸咗，咁嗰陣時咧就俾曹操捉咗啦。嗰陣時佢就講翻喎，曹操不如我而家做你嘅超級大將軍啦，呢個咯。曹操話：當日我同你講呢個 offer 嘅時候，你喺城上邊，我喺下低個城門同你講。今日唔係喎，今日你跪喺度俾我綁住嚟同我講呢件事，梗係冇得傾啦咁樣啊！即係你唔會知道林家謙會唔會係當時喺個城上邊嘅呂布啊嘛？你唔知噶嘛，係咪先？但係咧就咁依家睇咧，佢就應該未必會接受嗰個邀請啦因為咧重殺中意自己話事㗎如果佢被收歸旗下，不論係咩公司啦，佢咪即係等於多咗個框框咯咁對於佢自己個人，可能佢未係想咁樣做㗎咁呢件事未必咁快發生嘅，可能遲啲啦，唔清楚咁咯。咁整體嚟講咧，阿林家謙咧目前佢重殺佢會接受同人哋合作嘅但係嗰啲咧就唔係搭膊頭嘅朋友嘅合作形式咯即係好 business 嗰種嘅形式咯同埋佢合作還合作，但係好多嘢都係要佢 involve 參與話事控制住呢個咧就係佢重殺格嘅特性嚟㗎咁好啦，講到嚟呢度啦喜歡嘅就 like share 留言訂閱啦我哋下次見啦〜